各位小朋友，你哋好啊！我係飯團媽咪。如果你都鍾意我分享嘅故事，記得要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咁樣每個星期你都可以收聽新嘅故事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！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《小鴨鴨肯說話了》。小朋友啊，你哋有冇試過喺一啲人多嘅地方，或者見到一啲唔識嘅朋友仔嘅時候，會有少少緊張，唔係好敢講嘢啊？唔使驚㗎，今日飯團媽咪想同大家介紹嘅呢隻小鴨鴨，佢初初都係咁，好細膽，好怕醜，甚至連一句說話都唔敢講啊！但係之後到底發生乜嘢事，令到呢隻小鴨鴨終於肯開口講嘢呢？等我哋一齊睇下佢勇敢嘅小故事啦！呢隻黃色嘅小鴨鴨同鴨爸爸、鴨媽媽一齊住喺呢間小房子入面。佢有金黃色嘅羽毛，生得肥肥白白咁，好可愛㗎。但係呢隻小鴨鴨佢唔鍾意講嘢㗎，因為佢覺得自己講嘢嘅聲音唔好聽，所以鴨爸爸同鴨媽媽都好擔心啊。有一日，小鴨鴨自己喺大樹下面玩，佢聽到小鳥喺樹上面說話，佢覺得小鳥把聲好好聽啊。於是佢就叫小鳥，可唔可以教我講嘢啊？小鳥話梗係冇問題啦。但係小鴨鴨佢學咗大半日都係學唔識啊。第二日，小鴨鴨聽到小雞喺度講嘢，佢覺得小雞嘅聲音好好聽啊。於是佢又請小雞去教佢講嘢。但係小鴨鴨學咗大半日都係學唔識啊。去到第三日，小鴨鴨聽到小貓佢喺度講嘢啊，佢覺得小貓講嘢嘅聲音都好好聽啊。於是佢就叫小貓，可唔可以教我講嘢啊？但係小鴨鴨學咗好耐都仲係學唔識啊。學咗咁多日都學唔識講嘢，小鴨鴨佢更加唔願意去講嘢啦。鴨爸爸同鴨媽媽以為小鴨病咗，啲鄰居都以為小鴨鴨係啞，係唔識講嘢㗎。第二日嘅朝早，鴨爸爸同鴨媽媽決定咗帶小鴨鴨去睇醫生。佢哋安慰小鴨鴨：你唔使驚㗎，我哋問下醫生叔叔究竟發生乜嘢事啦。喺路上，佢哋見到公雞先生，公雞先生同佢哋講早晨。小鴨鴨聽到鴨爸爸同鴨媽媽咁樣同公雞先生講早晨。哦，原來講早晨係可以咁講㗎，小鴨鴨都聽到晒。之後佢哋見到小鵝，小鵝同佢哋打招呼問好。小鴨鴨聽到鴨爸爸同鴨媽媽咁同小鵝咁樣打招呼。小鴨鴨企喺側邊，一路好安靜咁樣聽住鴨爸爸同鴨媽媽嘅示範。冇幾耐，佢哋仲見到小青蛙。一路上，鴨爸爸同鴨媽媽一路同小青蛙喺度傾偈講笑。小鴨鴨仲聽到鴨爸爸同鴨媽媽同埋小貓一齊唱歌，佢哋真係唱得好好聽啊！喺呢個時候，突然之間有一隻小鳥飛過嚟，佢同小鴨一家人講早晨。小鴨鴨見到好開心啊！佢同爸爸同媽媽一齊都講聲早晨啊，小鳥！哇！小鴨鴨終於都講嘢啦！鴨爸爸同鴨媽媽好開心啊！佢哋唔使去睇醫生啦，於是佢哋就一齊散步，行到去公園入邊。
喺公園入邊，小鴨鴨見到唔同嘅朋友仔，佢都好有信心咁同人哋打招呼。大家聽到小鴨鴨講嘢，佢哋都好開心，然後仲一齊讚賞小鴨鴨好勇敢添啊！各位小朋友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完啦。原來開口講說話並唔係想象中咁難㗎，只要我哋肯踏出第一步，就會發現身邊嘅人都好鍾意同我哋講嘢。小朋友啊，如果你哋今日都發生咗一啲開心嘅嘢，記得要好似小鴨鴨咁勇敢講出嚟，同你哋嘅爸爸媽媽分享下。好啦，如果你都鍾意我嘅故事嘅話，記得幫我撳個 like 同訂閱我個 channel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